大家好！呢條片咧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近排睇到一個嘅訪談啦。咁呢位大神咧，佢都80幾萬個 subscriber。咁佢就講好多關於未來嘅發展啊，又或者係關於 AI 啊。咁啊新嗰一條咧，咁就講係佢關於好多人問佢未來 AI 係點啊，焦慮係點啊，有啲乜嘢嘅方向啊咁樣。咁佢呢一個呢，我睇完之後，我發現其實都唔係焦慮嘅，唔完全係 AI 啦已經，而係喺 AI 呢個世界呢，咁有啲乜嘢嘅技能掌握咗，咁就會係未來發展一個方向啦，揾錢好啦，甚至乎係生存技啦。咁呢個係我睇咗都覺得幾有意思嘅，所以就同大家分享一下。佢呢個訪談呢，咁我整理咗幾個 point 啦，咁啊想同大家分享。佢係講緊喺 AI 時代我哋需要嘅技能，但係我嘅理解係其實唔係 ChatGPT 未出現幾年嘅時間，其實呢幾樣嘢都係幾核心嘅嗰個能力。咁第一個呢，就係嗰個邏輯。咁好多時，尤其是啱啱出嗰陣時啊 ChatGPT， 好多人就問佢嘢，佢答唔到喎，或者係一派胡言喎。或者係亂咁嚟嘅咁樣，又有幻覺。其實到今日都係嘅。我覺得成件事唔單止係 AI， 即係 AI 可能係一個 UFO。不過呢個我哋冇得掂嘅咁咪 UFO 咯，即係太空船。冇唔掂嘅咁就係一個廢鐵。咁我哋係點樣係將嗰個思路梳理啊？喺嗰個腦嘅邏輯好緊要。我有好多學生，佢譬如想整理一啲嘢啦。咁但係佢同我講完之後，其實我都唔係好明嘅。咁我哋同 AI 講啊，其實都唔明啦。咁我哋如果係識得問嘅 AI 就好似個太空船咁，我哋整理到個邏輯，整理到個思路，咁我哋就知道嗰個根源啊，Elon Musk 第一下成日都講話第一性原理，其實就係由個結果跟住調翻轉頭，去諗呢一樣嘢逆向嘅。因為今日好多 AI 嘅資料我哋都睇到啦，上網免費嘅，但係因為太多。反而係唔知點樣選擇啊！點樣可以洞悉、可以洞穿咗？究竟係發生咩事呢？點樣係閱讀到真正佢嗰個 key 呢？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邏輯嚟嘅，係成件事嘅邏輯啊！第時學譬如寫提示詞，其實都冇乜用啊！我覺得，因為寫提示詞係講緊將你個思路係寫出嚟，話俾 AI 知。但係如果冇思路嘅，有提示詞都冇用喎。所以我哋係揾啱嗰樣嘢。跟住再去做，咁呢個我覺得係緊要好多。咁第二個就係數據啦。咁而家我哋其實可以用 AI 去放大呢個能力嘅。咁譬如我舉個例，我係用 AI 去駁落去我個廣告管理員，因為之前我教學呢，就教好多學員落廣告啦，點樣落啦，做 setting 啦，咁跟住 A/B test 啦，點樣睇數據啦。以前就係用經驗嘅，咁但係而家係可以都要經驗啦。不過就結合咗 AI 幫我哋去做分析，而去揾出一啲嘅端倪啊！嗰啲數據係點樣？可以係反映啲乜嘢？咁啊，譬如我有陣時同佢講，你同我睇下點解會火爆嘅數據反映咗啲乜嘢？咁可能會講嗱，呢個每個 click 又平，咁好多個 click，咁跟住個頻率又唔係好高，咁就可以睇到一啲嘅方式，可能我哋自己去憑經驗啦去學啊，但係可以問 AI 去睇到呢啲嘅數據。跟住我哋就繼而咧就優化啦、fine tune 啦，又或者係去做個調整啦咁樣。咁呢啲咧，如果我哋係運用到 AI，咁我哋就可以同啲演算法咧，或者同啲數字咧做 friend。咁我哋睇嘅嘢咧又會唔一樣。咁第三個咧，其實呢個係關於人嘅，我覺得呢個係客服好、sales 好，又或者係同人與人溝通，團隊好。其實呢個叫修辭學啊，其實就係講嘢啊，話多啊不如話少，話少不如話精，話精啊不如話巧，又或者同一句説話係唔同嘅喎，講出嚟我祝你出入平安啊，咁啊又或者我祝你出入平安啊，其實係同一句説話喎，但係兩樣嘢嚟嘅喎，咁呢個係講緊嗰個溝通嘅能力啊，咁每一樣嘢都要嘅，甚至乎可能係譬如我呢個 channel 係講緊啲人見唔到樣啊 faceless 啊。因為我另外有個 AI Bunny 嘅 channel 都係冇出過樣嘅，不過可能係喺個溝通交流上面，咁點樣舒服？其實高手三樣嘢嘛，第一就係搞錢，第二就佈局，
第三就係講嘢令人舒服。咁呢個即係人脈嚟嘅，我覺得未來人脈呢個好緊要嘅 mindset 溝通呢個好緊要嘅。就算自己冇啦，我哋都係學喎，因為而家喺 AI 嘅世界好多技能呢，其實我哋可以學嘅，可以攞人哋嘅技能嘅。例如咁，我呢個 channel 我而家主要講嘅係 Soul Computer 啦。咁呢啲技能可以自己寫，又或者攞人哋嘅技能。例如呢一個叫 Grill Me， 呢個就係我攞一個大神嘅技能，佢係作為一個 consult 或者專家，可以幫你判斷你而家個需求，跟住咧就同你問好晒你嘅問題。我試過去問成廿幾個問題嘅，20幾30個問題，咁就得出咗我好想要好精細嘅一樣嘢。跟住我再俾 AI 去同我即係做website 啊咁樣，咁啊簡單好多嘅。咁可以用人哋嘅技能變成自己技能。咁呢個亦都係即係一個溝通上面嘅嘢。跟住研究啊。其實等待咧就係一個策略嚟嘅，同埋我哋唔會落後嘅 AI。咁我哋係日日都有新嘢。咁如果日日都要，因為好多時係新嘢試，未必得㗎喎，仲要試完又要時間。咁跟住啱唔啱用嘅一樣嘢。咁我哋反而調翻轉嘅就係我哋點樣，即係譬如喺你嘅行業揾到一樣好痛嘅嘢、好難搞嘅嘢，而係我哋運用 AI 去幫手解決。咁呢個就係研究能力啦。咁同埋我哋有 AI 之後咧，可以跨界嘅，例如 designer 啦，做圖；例如譬如會計啦，我哋可以寫啲 program 出嚟啦。譬如係一啲基本法律嘅知識啦，律師啦，係咪做片啦？譬如係 marketer 啦，咁啊可以唔同嘅跨界。譬如我而家有唔同嘅孵化，就係譬如學校啦，咁啊我哋學習解決咩問題，解決佢哋個痛點，係可以跨界嘅。你跨嘅界越多，因為用 AI 會比較簡單啦，咁你嘅視野就會越大，就唔係單一中向啦。學歷係越嚟越貶值嘅，越專業嘅學歷越嚟越貶值。外國已經係將嗰啲學歷咧係降低嘅，即係唔係睇文憑噶啦，同埋係開始請高中生，因為學嘢快，有體力，佢哋唔使經驗嘅，教佢做又平，叫做又聽話，係咪？因為越專業嘅嗰個主導性就越強嘅。咁呢一個其實係一切都係從研究能力開始。如果大家能夠掌握到個研究能力，咁就會突然之間多咗好多技能同埋跨界。咁呢一樣嘢就可以係解決好多以前解決唔到嘅問題。呢個係一個思路嘅問題啊。跟住心理學啦，呢個係人性啦，完全係。我哋問 AI 可能會冷冰冰，可能會有啲嘢係未必問到。但係如果我哋係出現一啲嘅狀態，譬如我有個 case 就係膠着狀態，咁我有個學員同我講，咁膠着咗啊，咁點咧？佢就將呢一樣嘢就同 AI 講，咁 AI 就俾到一啲建議佢，或者去同個客咁樣溝通，點樣可以溝通得好啲啊？佢會俾到一啲嘅 skill 嘅。咁如果我哋睇得穿，我哋知道究竟發生咩事，咁亦都即係就唔會咁易俾人套路啦。呢個唔完全係 AI 嘅。喺過往嚟講，咁譬如我啲教學係點樣閲讀到客戶嘅真正問題，因為客好中意講大話噶嘛，係嘛？佢話考慮下，我翻去考慮啦，考慮10年都仲考慮緊嘅，咁啊成交唔到啦。又或者係一啲 closing technique，咁知道對方真係諗緊啲咩，咁個 closing 解決佢疑慮，咁咪自然會成交。呢個係心理學嚟嘅，咁唔完全係 AI 啦。呢個亦都係即係其中一個好重要人與人或者團隊或者揾錢嘅其中一欄。咁投資能力啦，咁啊我係融合我自己嘅經驗，再將呢位大神嗰個嘅論點啦，就將佢即係咁樣演繹出嚟。呢個投資能力咧，唔單止係錢啊，係時間啦、注意力啦、信用啦、人脈啦，呢啲全部都係資產嚟嘅。錢係可以冇，其實時間係度量衡嚟嘅，係唯一一個度量衡，全世界都公平嘅。錢冇咗可以再揾啦，可以揾嘅錢唔同啦，但係24小時個個都24小時嘅啫喎，唔會話有48小時嘅喎，唔會早1個鐘頭起身會有25個鐘嘅喎。咁呢啲我哋係點樣運用 AI 將佢放大？我哋投資我哋嘅時間好，我哋嘅技能好，係將呢啲嘅 asset 放大。咁呢個係我覺得呢啲會比錢更加重要。如果望住錢做就係錢啦，如果望住件事做，咁放大咗呢，多咗時間，你嘅注意力，譬如我哋有個叫 UFO 嘅，係可以專注喺1個鐘頭裏邊做到4個鐘頭嘅嘢嘅。
譬如入邊嘅信用啦、人脈啦，呢啲係一路累積嘅，咁唔係錢，唔單止係錢，咁呢個投資能力咧，其實係比錢更加之重要。咁呢個係最緊要嘅一環啦，積極主動性。我過往帶團隊好多嘢係做啊，做唔到嘅嘢做，唔想做嘅嘢做，即係覺得係難嘅嘢做啊，原來發現之間會突然開朗嘅喎，豁然開朗啊！即係有啲原來做過之後係咁嘅，我都有啲咁嘅經歷㗎。譬如新嘅工具或者係一啲嘅挑戰啦，都會有啲啲卻步。但係實際上，當我哋真係衝入去嘅，我之前做過一個叫 Done for You 嘅課程，我係叫嗰啲學員，因為上網睇我 channel， 咁佢睇到咁，我係話俾你知，咁粗嚟嘅咁樣學，夾硬學啊，因為反正都係唔識嘅。嗰個困難其實係諗出嚟嘅，因為我哋唔識先要學啊嘛，識就唔使學啊。即係如果覺得呢樣嘢困難嘅，咁第一下就隔住你㗎咯。我哋好多嘢可以即係諗到嘅，好簡單嘅問題，我哋而家買個包買個牛奶咪得咯，係咪？但係有啲問題我哋覺得唔可能做唔到嘅咧，咁其實睇方法嘅啫，學嘅啫，你唔係要好勁先去學啊嘛，先開始啊嘛。你開始咗就會發現原來得喎，就會變得好勁喎。同埋困難咧，其實唔係一個障礙嚟嘅，唔識係因為冇方法。如果有方法學咗，咪冇困難咯。能力圈係咩呢？當你個能力圈譬如係咁大嘅，咁你個能力圈裏邊出現問題，你咪解決到咯。但係能力圈以外出現嘅問題，咁點呢？如果你呢個問題你解決到，就會代表你個能力圈係擴大。再喺能力圈以外又有問題，又解決到，咁又會放大。咁即係話咩呢？問題出現係意味住將來你嘅能力將會有所突破，而且係一瞬間嘅。當有個方式嘅時間，呢個能力圈係喺呢十幾廿年裏邊，我其中一個嘅好重要嘅一個理念嚟嘅，唔會話難嘅，唔係學唔識，係點樣學。我試過同我個朋友做生意嘅溝通，咁我問佢：喂，呢啲嘢驚唔驚學唔識啊？佢冷笑咗一下，佢話：我驚學得慢，我驚係學得唔夠快，因為做生意就係我哋每個月底就燈油火蠟水電煤啦，係咪？唔係打工喎。如果抱住打工嘅心態，咪等出糧咯。但係而家好慘㗎，打工有可能會隨時俾人鋸㗎。你見啲失業潮啊，睇下幾時鋸到咁解嘅啫。但係如果做生意就唔係喎，做生意賣小杯奶茶，賣小杯賣少個飯啊，都覺得肉痛啊。所以唔係諗難唔難嘅，而係諗點樣做，點樣破出嚟，而且有幾快。黃仁勳 NVIDIA 老闆啦，係咪一度係世界首富？咁佢話可以有幾難啊？第一個問題可以有幾難？我而家唔識，唔係代表我將來唔識，但係我可以學。呢7個 point 呢，呢位大神佢講嘅，我覺得唔完全係喺即係用 AI 嘅嘢。不過喺 AI 呢個領域，原來俾我哋意識到更加之重要。過往都有嘅，即係我回想翻過往一啲嘅經驗，但係喺 AI 嘅領域裏邊，更加之會變得好重要，因為 AI 一日人間一年。同埋，即係你係揸住架車係咪高速？你見到哇啲泥頭車同埋啲垃圾車不斷爬你頭喎，咁啊死火咧！你揸住跑車都冇用噶。所以我哋企喺度咧，其實等於退步嘅。呢個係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嘅 point 咯。睇完之後，簡單說，我唔覺得係有咩焦慮嘅，而係可能係 AI 嘅出現，讓我哋嘅揾錢嘅分野係更加之會變得大嘅。因為唔得嘅始終都係唔得㗎啦，唔變嘅始終都係唔變嘅。但係如果係變喺 AI 呢個世界呢，就可以做到以前好多即係我哋不可能嘅嘢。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記得 subscribe 我哋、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下次見。我哋仲需要請文員、請 marketer、請 programmer。2026年 AI 做晒，我哋閒閒地請個文員都要萬零蚊，咁一年就10幾萬㗎啦喎。請多幾個，一年幾十萬走唔甩。用 AI 1蚊人工都唔使俾。已經好多唔同嘅行業重組緊，唔係教大家工具，係教大家點樣搭建一間一人公司入邊嘅系統。點解學咗咁多 AI 都仲係好似冇收入？因為工具行先同埋系統行先嘅分別。我哋教大家建立嘅係一個系統，一個一人公司入邊需要嘅部門。我哋已經有唔同嘅行業、唔同嘅案例已經認證咗。AI 文員半日做嘅嘢幾分鐘搞掂。AI marketer 可以幫你出標題、出圖片、出文案，自己 send 晒唔同嘅 social media，甚至乎落埋廣告。
點樣整到靚圖靚海報 ？AI Programmer 幫你寫 website、寫系統、寫工具。AI Sales 可以幫你揾到精準嘅潛在客戶，例如 email 或者係其他。同一個 AI 用法唔同，結果就唔一樣。觀念一變，市場一變。識用 AI 唔夠，係點樣將佢變做一個工作流程，變做一個系統，變做唔同嘅 AI 員工，去幫你成立一人公司。我哋嘅課程一人公司 2.0 可以將一般所做嘅崗位全部用 AI 同你做晒，你只需要發號施令，AI 就會幫你執行晒所有嘅細節。另外，我哋亦都有唔同嘅工具，例如一個自動化嘅 AI Social Media 平台，又或者係724自動對答廣東話嘅一個 chatbot。我哋由5式組成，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去我哋獅子星球就可以睇到啦，連結就喺描述欄嗰度。